大家好啊，我係 Andy 牧師，我係 St. Mary's Stockport Church 做牧師，歡迎大家。當住我今日我唔着我嘅牧師嘅衫，但係我有今日有其他嘅象徵，因為我想講俾你哋聽，係我哋嘅廣東話崇拜，我哋嘅音樂真係咁好啊，真係十分好啊，非常好啊！我今日想同你哋講嘅耶穌嘅復活，我哋用8個部分講新約嘅故事。今日係第4個部分係耶穌嘅復活，所以我想問你哋一條問題：喺聖經裏面有咩神蹟係最奇妙嘅神蹟？係咪耶穌喺水面行路？係咪耶穌為咗5000人？唔係啊，最奇妙嘅神蹟係耶穌嘅復活。點解啊？係咪係聖經裏面有幾個人復活咗？點解耶穌嘅復活最奇妙嘅復活？係啊，有幾個人復活咗，但係呢啲人再一次死咗，耶穌終活緊。我哋會講呢啲嘢再一次，我哋下個禮拜講耶穌升天。我哋會今日讀2段經文，講復活嘅故事。第一段經文係約翰福音第20章，喺呢段經文裏面，我哋聽瑪利亞嘅故事，喺個花園裏面。佢再一次見咗耶穌，啱啱復活嘅耶穌，真係好喜樂嘅人。第一段經文係哥林多前書第15章，呢段經文解釋俾我哋聽，耶穌嘅復活有咩意思？真係好奇妙嘅故事，真係好奇妙嘅神蹟，真係好奇妙嘅意思。我之前喺中學嗰度做老師，做歷史老師，我有好多信心，呢個好奇妙嘅神蹟係真嘅，耶穌嘅復活係真嘅，都係瑪利亞嘅故事係真嘅，佢係一個見證人對呢個神蹟，耶穌復活咗，感謝主啊，讚美主啊！所以耶穌嘅復活有咩意思啊？我會今日用哥林多前書第15章解釋俾我哋聽，耶穌嘅復活有3個好清楚嘅意思。耶穌復活第一個意思係我哋嘅罪可以被赦免，係咪少少奇怪嘅意思？係咪你上個禮拜講俾我哋聽？係耶穌嘅死亡，係佢嘅復活，俾我哋嘅罪赦免。係啊，但係喺17節裏面，我哋學到，如果耶穌唔係復活，我哋總有我哋嘅罪，我哋需要耶穌嘅死同埋復活，先可以令我哋嘅罪得到赦免。有時我哋可以用洗禮代表我哋嘅赦免，我哋嘅原諒。我哋受洗嘅時候，真係好幫我明白呢啲嘢。我哋落水下面嘅時候會乾淨，但係如果留喺度太耐，就會死㗎。所以耶穌嘅復活就係話佢而家仲係活緊，可以接受我哋嘅罪，然後俾我哋佢嘅公義。感謝主。耶穌復活第二個意思係將來我哋都會同佢一齊復活。喺第20節，我哋學到初熟的果子是基督。
即係話耶穌係復活嘅人，但係唔係只有一個復活嘅人。第22至23節，我哋學到每一個屬於耶穌嘅人都會同佢一齊復活，所以初熟的果子係耶穌基督，但係第二個果實，第二個果子係我哋每一個基督徒嘅人。基督徒可以知道，我哋死咗之後，我哋嘅身體會復活，所以我哋可以同耶穌一齊永永遠遠。我哋唔使驚死亡，好似 Louis 上個禮拜講俾我哋聽，真係好奇妙消息。我哋一定要同我哋嘅朋友、屋企人分享。每一個悔改，每一個跟住耶穌、跟隨耶穌嘅人，可以知道將來佢會一定會同佢一齊復活。耶穌復活第三個意思係佢會將來會再嚟掌管我哋嘅世界，佢會掌管佢嘅再一次創造嘅世界。喺第24至25節，我哋學到耶穌會掌管佢自己嘅國家，冇人會挑戰佢，冇邪惡會挑戰佢。佢再嚟嘅時候，一定會發生咁樣啊！喺佢嘅復活裏面，佢掌管咗死亡，所以將來佢都會掌管新天新地。我哋會知啲講呢啲嘢，我哋講耶穌再嚟嘅時候，所以我想再一次總結呢啲嘢。耶穌嘅復活有三個好清楚嘅意思。第一個意思係我哋嘅罪完全赦免，完全原諒咗。第二個意思係我哋將來會自己會復活，同耶穌一齊會復活。耶穌復活第三個意思係將來耶穌會再嚟掌管每一樣嘢，掌管我哋嘅世界。喺我哋嘅生命裏面有咩應用啊？我有3條應用嘅問題，或者你可以 freeze 個 screen，同你嘅屋企人、朋友講呢啲嘢，討論呢啲嘢。我想再一次總結，耶穌復活第一個意思係我哋可以被赦免。復活嘅象徵係洗禮。你有冇自己受洗？如果未啊，或者你可以同你嘅牧師講，因為喺聖經裏面有一個人開始緊隨耶穌，一定會受洗啊，係使徒行傳試試咁樣。耶穌嘅復活第二個意思係我哋唔使驚死亡，將來我哋一定會同佢一齊復活。我哋可以同其他嘅人、同朋友、同我哋嘅屋企人分享呢個好消息，悔改同跟隨耶穌，所以我哋可以同耶穌一齊復活，將來會同佢一齊復活。耶穌復活第三個意思係將來耶穌會再嚟。喺我哋嘅世界發生咩事唔緊要，因為佢會一日將來會翻嚟，會追嚟，再一次
創造天地，感謝主啊！好，我想為大家祈禱。主耶穌，多謝你嘅奇妙嘅復活，多謝你完全赦免我哋嘅罪，多謝你，我哋可以將來同你一齊復活，多謝你會再嚟掌管每一樣嘢，奉耶穌嘅名，阿門。好，大家好啊，祝福大家，主保守你哋，下次見啊，拜拜。